今時今日，依然有人向往外國嘅月亮係特別圓，外國嘅生活係特別稱心寫意。假如你同我一樣喺外國經歷過一段艱苦日子，你會發覺原來係不宜居。阿 Sir 啊，我都話我自己唔小心跌親噶咯，冇人打我噶。小姐，你唔肯合作，我哋警方幫唔到你噶噃。邊有？石子，邊有？小姐，你係佢朋友啊？係啊，究竟發生咩事啊？你個朋友話自己跌親，睇下佢塊面好似豬頭咁，眼角同嘴角都要縫針，傷成咁仲話跌傷啊！小姐，勸下你個朋友啦，同警方合作，今次執翻條命，下次就冇咁好彩噶啦。碧玉，係邊個做噶？邊個打成你咁噶？俾支煙我啊！醫院度唔准食煙噶。碧玉啊，你講啊，到底係邊個做噶？係咪同你一齊嗰個男人啊？唔係啊，你唔好亂咁估啦。咁係邊個啫？你唔講我點幫你？幫我？石子啊，你自己都嚟蒲晒過江，自身難保啦。碧玉啊，放心啦，我冇事噶，我過2日就可以出院噶啦。雖然你唔認，但我知道一定係佢做嘅，同你一齊嘅男人係咪啊？你唔好咁多事得唔得啫？再係咁落去，佢遲早會殺咗你噶。唔會噶，殺人要條命，佢唔會咁蠢噶。仲有邊個條命賤得過我啊？碧玉，走啦，脫離佢嘅魔掌啊！走得去邊啊？中國餐館、夜總會、快餐店，定好似你咁啊，幫人湊細路啊，喺度打理埋晒啲家頭細務啊！我哋會出頭嘅，我哋一定會出頭嘅。我好攰啊，我夠攰咯，但係我哋唔可以功虧一簣噶嘛。由得佢啦，我唔在乎啊。最緊要就係今朝有酒今朝醉。碧玉，你走啦，你唔好再嚟睇我，我好快會出院噶。石子啊，呢架模型飛機係我最中意噶，送俾你啊！自在，你唔嬲我啦？可以識到你，我已經好開心噶啦。係嘅，人係應該隨緣嘅。哦，咩叫隨緣啊？即係凡事唔好勉強，要順其自然咯。咁我就唔勉強自己做功課咯。唔得，求學問唔逼自己用功，點會有進步噶？姐，你又話唔好勉強自己噶。呢啲唔係勉強，係上進心。一個人如果冇咗上進心，就會好難成功噶啦，明白未？明啩，總之就要努力讀書啊嘛，係咪？冇錯啦。好啦，你夠鐘學小提琴噶啦。我唔想學喎，學小提琴咪都冇用噶。邊個話冇用啊？學識玩一種樂器，將來如人如己都唔知幾好啊！石子啊，你識唔識拉小提琴噶？我邊有資格學啊？你真係慘啦，好似咩都冇咁噶。邊個話我咩都冇啊？起碼我仲有一對手，呢啲係我最寶貴嘅資產嚟噶。好啦，快啲落去啦，唔好要老師等啊，咁係冇禮貌噶，知嘛？石子，你喺度啱？咩事啊，學生？我聽日要走啊，大約會去1個禮拜。嗱，幾張支票你收咗佢。學生啊，我登咗廣告請保姆噶啦，有好多人嚟應徵，我揀咗5個出嚟，我俾你睇下佢哋啲資料啊。唔使啦，你眼光好過我，你揸主意啦。我？係啊，我交俾你全權負責啦。好啊，咁我又見佢哋。志明，今日咁得閒嚟喜福樓食飯嘅？石子啊，我係專登嚟睇你嘅。我姐夫怪我唔夠積極喎。我哋已經係朋友啦。咁啊係咯，成日送花送禮物都冇意思啦。
講真啦，我姐夫追我家姐嗰陣呢，都唔係咁嘅。你瘦咗？係咩？咁咪幾好，好多人恨都恨唔到啊！我係認真噶，石子啊，我願意供你讀書，畢咗業之後呢，隨便你做咩都好，我唔干涉噶。你講得太遠啦。係啊，如果我後生20年啊，我一定追志明啊！老闆娘，你太謙啦，唔使後生20年啦，10年就夠啦。哎呀，石子手快有手慢冇啊！哈，落咗單咁耐，啲餸仲未嚟嘅，我入去催下陳師傅。石子啊，我今日等你收工啊，我想帶你去笪地方啊。收工節算啦。志明啊，你間屋唔錯啊，2房2廳，夠晒闊落，近市中心，交通又方便。我除咗呢間屋之外，仲有其他物業噶。咁後生就有自己嘅物業，你真係本事噶啦。石子，如果你願意同我結婚，呢間屋就係你噶啦。乜結婚咁簡單嘅咩？結婚前唔需要互相了解噶。我諗你一定係睇得愛情小說太多啦，中晒毒啦。我阿嫲同我阿媽都係盲婚啞嫁嘅，佢哋咪一樣可以同丈夫白頭到老。所以我唔相信婚前一定要互相了解呢一套噶。況且我都唔算唔了解你啊，我知你係個好女仔嚟噶。但係我對你就一無所知啦。我有人保又有鋪保，最穩陣噶啦。你仲想知道我啲咩？例如你中意邊種樂器啦？我唔中意樂器噶。又例如你中唔中意落雨啦？冇所謂啊，落雨咪帶遮咯。咁你對優梅克里維瑞星撞木星嘅事有咩睇法呢？我聽過有件咁嘅事嘅，唔緊要，但係只要唔影響到地球嘅話，咪得咯。好嘢噶啦，我要翻去。石子啊，我頭先所講嘅嘢，你考慮下，有結果話俾我知啊。志明，其實你中意我啲咩啫？我中意啊，我中意你生得靚咯。特別係你對眼啊，好似有好多心事咁嘅。最近我成日會無端端咁諗起你對眼，整下冷氣啊，都會停低喺度啊。仲有啊，我中意你嘅性格咯。老闆娘同姐夫啊，成日都讚你脾氣好，識得忍讓，對啲客又好和氣。有啲客啊，只係幫襯一碗麵啊，你都會殷勤招呼佢哋嘅。我諗你對我啲親人都會一樣咁好。其實我係受軟唔受硬噶咋，我都有缺點噶，我呢個人最唔識轉彎噶啦。咁係你直啫，呢啲都唔算缺點啊。志明，你係好人。咁夜啦，不如喺度瞓啦，我翻去阿爸阿媽度瞓。咁咪幾好嘅。緊要啦，你又冇屋企，翻去你做嘢嗰度，最多咪瞓工人宿舍。我諗起都當你委屈啊！咁啦，一於喺度瞓啦。唔好，無功不受祿啊！你果然有缺點啊！嚟啦，我送你翻去。石小姐，我就住地牢嗰間房啊。嗰間房係俾保姆住嘅。劉太，如果大家都認為條件啱嘅，咁你就住嗰間房噶啦。嗰間房啲窗似乎細咗啲噃，都唔夠光猛嘅。啊，係啊，講明先啊，你哋有冇人洗衫、煮飯、燙衫噶？我唔做呢啲嘢噶。吓，你唔做呢啲嘢，咁你做乜嘢啊？看住啲細蚊仔咯。你哋請保姆啊嘛，唔係咩？係。劉太啊，呢啲係你嘅居馬費，你翻去先啦，有結果再通知你啊。咁即係點啊？得定唔得啊？我以前係湖南省醫院嘅護士長嚟噶，我有證書噶，唔信我俾你睇啊！我唔係唔信你啊，劉太，不過我一個人揸唔到主意噶嘛，我要問過何生先噶。放心啦，如果我哋決定請你嘅，我哋會聯絡你噶啦。咁你記住咯噃，你有我電話噶啦。有噶啦，我送你啊。嗱，你記住通知我啊。得啦。唉，
我真係服咗佢啊！第一件事就要睇自己間房，佢應該要求見下啲細蚊仔啊嘛。請保姆就係咁麻煩噶啦，以前何先生都覺得好頭痛啊。已經見過5個噶啦，都冇個啱，估唔到請個保姆都咁難嘅。所以何先生佢唔捨得你走啊。係啊，我差啲唔記得話俾你知，太太尋晚打電話翻嚟，話聽朝會嚟睇寫意同埋自在。我哋個司機咁啱又放緊假，聽朝要麻煩你車我哋去機場嗰度接機啊。哦，好啊。我都要入去攞件制服出嚟燙好佢先啦。細子，你做乜嘢啊？有少少暈暈地啫。唉，日做夜做咁樣挨法，跌打都唔掂啦。可能係天氣太熱中暑啫。哎呀，呢度啲手尾等我搞掂佢得噶啦，你快啲翻去休息啦，唔好死頂啊！唔該你啊，歐姑娘。早晨 ，Mary。早晨啊，石子。你面色好難睇啊，你唔舒服啊？係啊，尋晚喺餐館洗下碗，覺得好暈，可能中暑啦。你不如請1日假啦，我哋坐的士去機場就得啦。唔得，今日太太翻嚟，一定有好多嘢要做噶。放心啦，我支持得住嘅。係呢，我哋使唔使煲定啲粥等太太翻嚟食啊？唔使，太太佢唔中意食中菜噶，我煮啲通粉俾你食就真。你睇下你而家個樣啊，你再唔食嘢啊，我驚你支持唔住啊。唔該你啊 ，Mary。咁耐都仲未出嚟嘅，架飛機明明準時降落噶，或者過關嗰陣有啲問題呢？石子，你點啊？你支持唔支持得住啊？唔得都要得嘅啦。媽咪出嚟啦！媽咪，寫意自在。媽咪好掛住你哋啊！咦？哎呀，自在，點解你個頭搞成咁噶？好彩依家係暑假啫，如果唔係點翻學啊？冇嘢啊，幾好睇啊！你哋有保姆啦，佢冇嚟咩？我喺度，何太。你就係保姆啦？點解唔着制服啊？自在個頭搞成咁嘅，係咪你嘅意思啊？係咁嘅，太太。自在佢有個同學有白血病，經過電療之後甩晒啲頭髮。自在同其他同學為咗支持呢位有病嘅同學，所以一齊剃光個頭啊！哎呀，真無聊啊！做咩啊？仲企喺度？仲唔快啲攞車？Mary，幫我推啲行李。Yes, ma'am。我哋出邊等。你上樓先啦。石子啊，等我嚟啊！你唔舒服，你唞下。乜你有病咩？咩病啊？會唔會傳染噶？哎呀，咪啦，不如你翻屋企啦。細蚊仔抵抗力弱啊，用乜嘢俾你傳染到嘅？好啊，我叫我朋友嚟接我。咁啊最好啦。寫意自在，跟我嚟。石子，你冇事啊嘛？我冇事。我打電話俾我朋友先，你快啲攞啲行李上去啦，咪一陣間又鬧噶啦。OK， 你要小心啲啊。
晨，志明。早晨，石子啊，今日覺得點啊？好啲未？好好多啦，真係唔該晒你啊！尋日如果唔係得你收留我都唔知去邊度好。哇，做咩講埋啲咁嘅嘢啫？我哋係朋友嚟噶嘛。其實我都唔知幾開心，因為當你需要人幫忙嘅時候，你第一個就諗起我。咁早邊個咧？你揾邊個？我揾石子噶。哦，入嚟啊！石子啊，揾你噶。自在。石子，我嚟探你噶。你哋慢慢傾啊，我夠鐘翻工啦。石子啊，有事 call 我。嗯。自在，你點會揾到嚟呢度噶？我坐的士去唐人街你做間餐館嗰度，有位伯伯話俾我知你喺呢度噶。咁早嗰度有人咩？有啊，嗰位伯伯喺度等人送啲肉去咯。你揾我咩事啊？石子啊，我對你唔住啊，我累你俾媽咪鬧，我應該勇敢啲企出嚟講清楚噶。我都冇怪到你。係咧，屋企有冇人知你出咗嚟啊？冇啊，佢哋都未起身。吓，佢哋唔知噶，咁點得噶？佢哋起身發覺唔見咗你，一定好擔心啫。我通知你媽咪嚟接你啊！我唔翻去啊！點解啊？爹哋尋晚半夜翻咗嚟，同媽咪嗌交嗌到天光，我同家姐都唔知幾驚啊！佢哋而家瞓咗，但一陣醒咗咧，一定會再嗌交噶。以後真係煩死人咯！一係咁啦，我而家同你出去食早餐先，食完早餐之後，我再通知你爹哋嚟接你啊！哦。佢真係成事不足敗事有餘啊！好日都唔翻嚟，一翻嚟搞成咁。石子啊，你唔使理佢噶。何生，係我自己睇你支持唔住啫，唔關任何人事噶。唉，你唔使呃我啦 ，Mary 講晒俾我知。就算我而家唔走，遲啲開學嗰陣我都會走噶啦。咁又係，唉，我都知道係留你唔住噶啦。唉，唔知自在醒未呢？我要帶佢翻嚟。佢琴晚成晚都冇瞓。我知，我同佢媽咪一碰頭就嗌交啦。大人嘅事連累埋啲細路受苦，我真係唔係一個好爸爸。我入去叫醒佢啊！石子啊，你都跟埋我哋翻去啦。你唔做啫，但係你都要翻去執埋啲嘢噶。等何太走咗先啦。呢個時候佢應該走咗噶啦。佢本來要去三藩市，不過順路過嚟呢度探下啲細路啫嘛。咁好啊，我翻去執埋啲行李。就好啦。咩事啊 ，Mary？ 發生咩事啊？有人入屋打劫啊？唔係啊，係何太佢。豈有此理！真係越嚟越唔似樣，今次都唔係第一次啦。何生，小心啲玻璃啊！我都知佢嚟親都冇好嘢噶啦，所以尋晚漏夜趕翻嚟。原來佢想帶寫意同埋志在喺美國，好彩佢哋嘅護照喺我度。Mary 啊，寫意咧？係咯，寫意咧，唔係俾佢帶走咗係嘛？我唔係。寫意見何太發脾氣亂咁掟嘢，又唔敢勸佢，咪自己匿埋喺房度喊咯。簡直目中無人！報警！報警！有要報警啊！爹哋啊，你要報警拉媽咪啊！得啦，乖啦，唔好喊啊 ！Mary 啊，打電話叫清潔公司啲人嚟執我間屋啦。我屋企嘅情況係點，你都見嘅啦。啲細路真係好需要人照顧，
不如你當幫下我，繼續喺度做，直至我揾到人替你為止啊！我知道辭工都要7日通知嘅。咁啦，何生，我做多1個禮拜，1個禮拜之後，無論你請唔請到人，我都唔做噶啦。咁好，既然你咁堅決，我都唔勉強你，唯有盡快請人啦。不宜居，葉秀紅監製，楊麗仙編導，亦舒原著，蔡文改編，林思聰、陳俊偉、曾月娥、錢佩佩、翟耀輝、朱曼子、鄭子誠、譚翠蓮、劉慧雲、車心梅、丁欣聯合播演。不宜居第3回，現在經已播放完畢。香港電台戲劇組製作。